今日星期六，我上到嚟咧，就見到佢喺好高啊，喺好高休息啊，瞓咗喺度。通常佢咧食完嘢就會瞓喺度嘅，但係佢今日唔知點解咁早就上咗好高個位置瞓咗喺度，咁就嗌佢落嚟食嘢咯。係啊，嗌你落嚟食嘢咯。今日個天氣就都 OK 啦，又唔係話好熱，不過就白蒙蒙咁咯。好，望下爸爸嗰啲腳趾仔先，哇，好犀利啊！都係好犀利嘅腳趾甲啊！好，例行公事都係幫你落去斟水，記住飲水啊！知唔知啊？哎呀，掛住食嘢，唔聽我講嘢。好，落去斟水。